今日咧就3月30號星期一，咁我哋而家喺邊度咧？就響屋街夾59街呢度。咁之前話咧59街呢度都好多櫻花咁啊，咁啊特登過嚟呢邊望下啦。咁嗱，呢度左手邊都有啲，呢度有啲開咗啦，都嗱響我哋前邊啦。前邊咧而家正呢棵咧就未開嘅應該，咁但係咧一路行落去咧，白色嗰啲就開咗㗎啦。咁都開得幾好啊！不過今年咧就唔係，好似唔係話一次過開晒咁咯。咁但係都開得幾好啊！咁呢度就叫做係西區啦，馬寶區Marple啊，咁佢一路去到 Granville 街咧，呢度開得幾好啊！呢度係好多人嚟打卡㗎，呢個位好多人嚟打卡嘅，一路直落去，全部都係櫻花呢度。咁啊，如果東區就係之前去過嗰個 Princess Road 嗰條街啦，西區咧就係呢條啦 Osler。咁同埋我哋自己住嗰頭嗰個 Yukon 嗰條街，喺公園對面嗰度都係出名睇櫻花嘅。呢度啲人好多人特登揸車都嚟呢度影嘅。咁啊，今日天氣幾好啊，不過其實都幾涼啊，而家係應該係攝氏5到10度到嘅啫。你見到陽光幾好咧，其實有少少呃你嘅。影住咁多啦，下次再傾啦。